Hello，大家好啊！又嚟到另外一條片啊！咁呢六盒咧，全部都係淘寶買翻嚟嘅國產 SHF 啊！咁呢度有幾隻咧，我都有原本 Bandai 嗰隻可以做對比嘅，有幾隻咧我就冇啦。但係我都相信一望咧就知道有啲問題㗎啦。咁講真，其實你未開個盒之前，第一眼咧已經望到有問題㗎啦。首先咧，Bandai 呢個 Time Machine Nation 呢個閃閃令嘅貼紙咧就冇抄到嘅，咁冇咗啦。而下面所有 Bandai Time Machine Nation 全部啲 logo 同字咧都係冇晒嘅，亦都唔知點解咧零舍呢兩盒咧 CO 嗰兩盒就冇咗20週年嗰個 logo 啦，但係嗰個腳印都仲印咗喺度嘅。另一樣嘢睇分得出嘅咧就係咧正版呢個盒咧個盒咧係瓦嘅，係 smooth 嘅，而翻版呢啲咧全部都係光靈面嘅。咁好耐之前就 review 咗古家紅色同黑色嗰幾隻啦。咁古家紅色其實嗰隻真骨雕嘅國貨版咧，其實 OK 嘅，接受到嘅。以佢嘅價錢嚟講咧，係一個唔差嘅公仔嚟嘅。尤其是如果你好彩嘅話咧，關節亦都會冇問題添。但係咧佢之後咧 Amazing Mighty 黑色嗰隻咧就用翻紅色嗰個帽，所以手上面嗰啲字咧係錯嘅。但係顏色同埋喐動上面咧都叫 OK 嘅。去到最尾嗰隻真骨雕終極 Cougar 就唔得啦，尤其是腰嗰條位咧，唔知做咩事佢哋轉咗啲關節，佢哋冇用翻之前嗰啲，就變咗咧佢嘅活動力咧係冇咁好嘅。咁亦都望過其他，譬如街霸豪鬼嗰隻 SHF 其實都 OK 嘅，係啲關節可能鬆少少啫。但係普通蒙面超人嘅 SHF 咧，譬如嗰隻 Five 咧係極度差嘅。咁呢集我都 expect 佢哋係極度差噶啦，但係可能有啲配件用到咧，咁我哋就係咯，可以望下啦。咁我都盒後面咧，首先咧 SHF 嗰個 logo 冇咗啦，就執翻 Legend Creation，OK，跟住咧全部咧講呢啲公仔全部啲字眼都 remove 晒嘅，剩低見到每一盒咧都係只有同 exactly 一樣嘅warning 同埋 barcode 嘅底。咁我翻真正嗰盒咧，見到呢度係有字，呢啲全部呢啲 logo 啲嘢全部係冇晒嘅。好，咁首先打開個盒咧，第一件事見到嘅咧就係冇說明書嗰張紙仔啦。咁呢個又係即係翻版同正版嘅分別啦。咁望下入邊咧，就跌咗呢個20週年呢個座出嚟啦。咁呢個座咧就冇咗 stage jack 去擺支棍或者手臂嗰個位嘅，嗰度係實膠嚟嘅啫。而電王嗰個手錶係貼紙嚟嘅，唔係一張紙仔嚟嘅。咁正版咧就其實你有兩塊膠去吸住張紙仔入邊嘅，而呢個翻版咧就自己不過係黐張貼紙喺度啫。咁其實對呢樣都冇乜所謂嘅一塊板咯。但係你話信真係幫你隻 figure 企喺度就冇乜用咯，所以唔知擺喺度我嚟做乜。我寧願佢唔擺喺度啦。好，咁攞塊吸塑膠出嚟咧，咁通常呢啲翻版咧塊吸塑膠其實係啤得好差嘅，所以係唔會吸住嘅，所以通常都會有膠紙黐住啦。咁打開之後咧，你見到咦個 figure 都係有塊塑膠去包住嘅喎，可能係用嚟遮醜啦。咁呢個 figure 倒出嚟咧，你見到後面啲武器都跌晒出嚟嘅，因為都話咯嗰塊膠係基本上係廢嘅。好，咁望下啲配件先啦。咁見到其實細嗰兩件啦，又得 OK 喎。咦，舊嗰隻 SHF 嚟作準嘅話，其實都唔差，同埋啲膠都覺得幾硬、幾實淨，唔軟啦。咁又望下把武器先啦。除咗幾個位油甩咗之外咧，整體上我都覺得油得 OK 嘅，而且又係摸上手係油，亦都係 OK 嘅。我見到其實唯一一啲銀色可能就黑咗啲啦，但係同真嗰個油真係唔係太大分別喎。咁就係如果你有舊嗰隻而唔見咗把劍咧，用呢個嚟代替，我覺得都 OK 嘅。而最尾嗰個火車飛嗰塊板咧，都望個樣 OK 啊，個 logo 喺度啊，好清楚啊。好，咁首先由頭望到落腳先啦。咁見到頭上面咧，嗰啲顏色咧都有得 OK 嘅，係有少少出位啫。咁而佢嗰隻眼咧個透明度都幾靚嘅，咁同埋紅色都 OK 啊。同武器一樣，銀色好似黑咗啲。咁落到去身嗰度又係覺得整體上嗰啲顏色係有得 OK 嘅，但係紅色嗰度就啞咗啲，冇咁靚。咁望埋後面都有少少出位啦，金色嗰度花咗啦，但係整體上又係叫做接受到啦。咁再落啲去到條腰帶咧，咁嗰個透明紅都喺度啊，跟住嗰啲掣都油晒上晒色，又感覺上覺得 OK 嘅。咁下面隻腳嗰啲紅色又啞啲，但係銀色嗰度又好啲。但係咧一喐起上嚟咧就覺得有啲怪啦。咁頸個關節咧係非常之緊嘅，不過佢都係真係 copy 晒原本嗰隻公仔嘅關節，所以整體上咧係 OK 嘅。咁落到條腰度，落到條腰就好似有少少實，有啲位就少少鬆，即係總之唔個喐動率唔平衡啦。跟住咧摸下佢
膊頭呢個位咧就呢啲位，呢啲係翻版嘅位，容易甩，同埋都幾實嘅，喐得唔係幾好。咁而手臂嗰度咧，喐上喐落咧就真係咳下聲，有啲位撅住，同埋覺得個形狀好怪啊。手臂上面都轉得 OK 嘅，而個彎位都覺得 OK。整體上大髀度咧就見到佢咧，其實用翻原本 SHF 嗰個之前 Vice 同埋 Build 嗰個翻版就唔係啦，佢哋中咗自己嘅關節，唔知做乜鬼，係差到無論嘅。呢度佢用翻舊嗰個，而且仲幾實淨添。膝頭哥位都 OK， 腳嗰度咧就嗰個位都幾易掹得甩，但係唔至於佢會跌出嚟嘅。至於下面腳趾個位咧，我就喐唔到啦。應該喐到嘅，不過可能嗰啲油乾咗絕住咗，又唔想夾硬屈佢整爛佢，所以我都係費事喐啦。但我見到嗰度應該有關節嘅，咁啊睇下你好唔好彩。咁啊見到腳板底佢都有樣嘢啊，個樣又係 OK 嘅。咁整體上咧呢隻 figure 咧即係講真，自從每一隻蒙面超人只要有真骨出嘅話咧，除非嗰隻真骨雕係比其他真骨雕再貴啲啦，或者天價啦。舊嗰隻咧通常都會跌晒價嘅。咁當舊嗰隻跌晒價之後咧，其實你買隻翻版嚟做乜咧？如果你上 Facebook 等一等，或者俾少少心機，你通常就揾到一隻舊版嘅電王係都會幾平嘅。可能100蚊，可能200蚊都唔使啦。咁如果你正版200蚊都唔使嘅時候，你買呢隻翻版嚟做咩咧？係呢隻翻版少過100蚊到啦，但係正版都可以好平買到嘅時候，咁我真係就算呢隻叫做幾 OK 都好，以佢價錢嚟講，買隻正版都係用乜易嘅事啊！好，攞呢隻海帽出嚟，跟住咧就望下啲武器先啦，就哇有好明顯嘅分別啊！首先中間顏色嗰度一撇唔知做乜事啦，跟住隔離嗰個張貼紙咧，就我根本上完全睇唔到張貼紙係印咗乜。正版嗰隻都話見到，其實有個 logo 喺度嘅，呢度完全睇唔到。跟住咧亦都見到啦，其實呢個膠其實都啤得唔係幾好嘅，後面黃色嗰個拉掣嗰度咧有一笪膠喺度，而側邊呢個銀色呢個位咧亦都係冇完全拍落去嘅。咁就望下個橙啦，又係油得勁差，但係整體後面銀色又係超淡嘅，基本上透明度基本上係差唔多完全透明嘅。而銀色橙嗰度反而又 OK 喎。咁啊試下呢兩個拼埋得唔得啦？咁見到呢兩把劍其實拼埋都 OK 嘅。咁中間呢個窿擺唔擺到個橙嘅 lock seat 喺度咧？咁就如果你淨係買呢隻咧就唔得啦，因為咧佢個 lock seat 咧嗰塊膠咧係啤咗同腰帶同一個膠嚟嘅，所以你係掹唔到出嚟嘅。咁至於擺唔擺到正版個 lock seat 落去咧係 OK 可以嘅。好，咁而家對下啲顏色先啦。咁我見到咧其實所有嘢都係唔係咁貼邊嘅。全部啲邊有少少朦朦地嘅感覺啦，咁咧佢對眼咧就深色啲，但係咧個甲咧就好似淺色啲，冇咁精緻嘅。跟住我唔知係咪我對眼問題定顏色問題啦，佢甲上面嗰啲圓點咧都好似冇咁幼嘅。咁再落低甲上面嘅黑色亦都油得唔好啦，銀色邊又唔係幾好啦。再望低喺啲腰帶度咧，咁佢個刀仔係喐到嘅，但係後面嗰個 lock seat 咧嗰個貼紙咧就簡化咗。不過同武器唔同嘅地方咧，就係側邊嘅腰帶嘅貼紙咧，我係真係見到海姆個樣喺度嘅，冇咁高清蒙咗啲，但係 at least 見到先。咁再望低啲咧，佢腳嗰啲金邊都油得 OK 嘅，而且整體上佢金顏色咧都係 OK 嘅，唯一係好似黑咗啲咁解啫。好，咁關節上面咧，就佢今次就係的而且確係 copy 晒正版嗰啲關節嘅，就唔似之前嗰啲國產 SHF 啦。咁頭咧都喐得 OK 嘅，向唔到後啦，因為裝甲問題、頭盔問題，但係都扭得 OK 嘅。跟住落低少少咧，佢兩個膊頭咧又係喐得都 OK 嘅，唔係好似電王咁樣甩啦。條腰就實咗啲，不過 at least 都叫扭到。咁手嗰度咧，上面喐得 OK 嘅，但係一去到手嗰個屈嗰個關節咧，就覺得好怪啦。因為佢其實呢個關節，佢個膠啤得個形狀唔係幾好嘅，變咗關節咧塞唔到入去啊，變咗突咗出嚟少少個樣有啲怪啊。可能你自己做少少功夫，可能轉深啲個窿就可以得噶啦。咁咧佢膝頭哥都一樣有呢個問題，望落去個樣勁怪嘅，好似歪咗咁樣啦。咁條腰嗰個腳關節位咧就反而 OK 喎，copy 得幾好。腳就鬆咗啲，咁咧照計咧整體上唔係太差，但係咧如果你擺 pose 擺得耐咧，你可能真係會開始發蚊症嘅，因為呢隻我覺得呢隻 figure 都會幾容易跌低嘅。
好，咁首先望下個頭先啦，你見到其實全部啲 detail 都有起到嘅，但係就做得冇咁好咯。首先額頭個 logo 啦，個 R 見到，但係上面黑色同埋銀色都冇咗啦。跟住望到對眼啦，透明度都叫 OK 嘅，但係就見到有個啤膠個位喺度啦。跟住望到下面側邊咧，全部銀色嗰啲管啊，嗰啲 detailing 咧，就基本上全部蒙晒冇晒啦。咁佢頭盔前面個紅色頭面個紅色咧，亦都係唔夾嘅。望埋後面啦，咁紅色嗰盞燈咧就黑咗啲啦，冇咁清啦，同埋後面 detail 一樣冇晒啦。咁亦都順便望埋佢背脊咧，見到全部啲管嗰啲 detail 咧，全部都係好似軟膠咁，乜都冇晒啦。側邊嗰盞應該有燈嘅地方咧，就一邊就冇上到色，一邊咧就上咗色，但係冇咗個透明度嘅。再低啲見到腰帶咧，佢呢度咧就一樣啦，又係全部有蒙晒啦。咁呢個腰帶其實都掹得落嚟，同正版一樣嘅，但係就冇嘢換到落去咯。咁個 logo 都係印得一樣係唔好嘅。咁望埋手側邊嗰度啦，咁見到佢紅色亦都冇咗即係銀紅色嗰隻色喺度啦，同埋 detail 又係冇咁靚啦。咁再落低啲咧，佢黑色啦，呢度係另個正版嗰隻嘅，所以啲膠有少少唔同。跟住再低啲咧，個膝頭哥嗰啲位咧又係古古怪怪咁樣。咁去到關節啦，咁個頭其實都喐得 OK 嘅，兩個 ball joint 即係頸上面同下面咧 OK 嘅。但落到咧膝頭哥呢個位，落到膊頭呢個位咧，呢塊嘢勁鬆嘅，呢兩邊都係啦。咁跟住咧，佢啲有啲關節咧又係勁鬆可以甩得嘅。跟住佢接呢個位咧，又係有啲 feel 落去啲怪啦。咁跟住手嗰度咧，亦都係好，佢上下都 OK 嘅，但係一要轉呢個關節咧，就少少結結聲我都有啲驚會整斷佢嘅。條腰 OK 啦，佢呢度就死啦，因為呢度咧一半係跟翻舊，一半係跟翻正版嗰個關節啦，但係另一半咧呢度就唔知擺咗嚿咩嘢喺度。咁你見到咧，佢企直之後咧，呢個好怪嘅形狀喺度。落到去啦，膝頭哥又一啲都唔靚，因為個關節插得唔係幾好啦。而腳呢度咧係勁鬆嘅呢個位。咁頭先咧淨係想企定定同佢影相咧，都好容易跌低。咁首先望呢個 Grease Blizzard 先啦，咁攞出嚟就睇下可唔可以插翻佢個樽嗰嚿嘢落去先。OK。好，咁跟住咧就輪到Grease Blizzard 啦，咁見到咧同真嗰隻望埋去咧，啲顏色係其實都幾接近嘅顏色。眼嗰個紅色就好似深色咗啲啦，同埋見到咧佢腳呢度有個關節咧，用咗個好古怪嘅淺藍色膠啦，就勁樣衰。但係整體上淨係講顏色係 OK 嘅。側邊膊頭呢啲板咧嘅印刷啦，亦都唔差喎。所以整體上咧齋望嘅話咧係都 OK 嘅。唯一見到最特別就係，唯一見到顏色最大嘅分別就係佢所有透明膠嘅地方咧就冇咁透明嘅，深色咗啲啦。後面反而後面呢塊咧就淺色咗啲嘅。但係呢隻公仔咧最大問題咧唔係佢嘅顏色嘅，因為咧摸順手咧頭先錄英文嘅時候其實已經好大問題㗎啦。全部啲關節都係極有問題啊！所以咧，我而家咧就再嘗試叫做合拼翻佢啲咁多啦。咁咧揾翻佢隻手臂先。呢幾個關節甩咗都冇咁勁嘅，不過其他嗰啲咧就真係鬆到爆啦。咁個頭首先頭關節咧，其實佢頭關節就 OK 嘅，入邊個紅色啦都叫OK 啊，同埋真係有個透明位啊。咁呢個就算啦。第一落到膊頭呢個位咧，你見到呢個膊頭咧係拍唔埋個身嘅，所以咧一定見到好大嘅空隙喺度。咁呢啲位都會轉嘅，即係有啲緊。頭先見到啦，呢個位係會轉，但係就勁容易甩啦。跟住呢個位咧又係勁容易甩啦。落嚟條腰咧，呢塊板正板有得喐嘅，呢度冇得喐。咁變咗咧佢冇得個肚冇得向前啊，咁更加會推甩佢呢個關節啦。咁落到腳呢度我就唔知做乜事，佢腳係向出唔到嘅，因為咧佢用同之前隻 Vice 嘅翻版一樣咧，用咗個古怪關節啦，總之開唔到啦。向前向後咧都覺得個膠好似我真係要斷咁滯。咁腳呢個 OK 嘅，下面都話呢個藍色好核突啦，但係整體上都叫喐到嘅。咁腳趾都喐到，但係就第一次喐會勁實，因為啲油係黐住嘅。去到最尾咧，佢腰帶個手柄咧就勁實嘅，
而佢呢個位咧冇得打開個樽咧，都掹唔到出嚟，因為黐咗落去啦。但係唯一喐到就係佢呢個手柄。咁如果你用佢另外隻手咧，係可以揸住當拳頭啦，但係腰帶度咧就唔似咯。咁首先望下 Walls 嘅武器先啦。嗱，我呢隻就冇正版，所以 compare 唔到嘅。咁佢有個細啲嘅刀仔咧，俾你呢個轉入去嘅。咁啊紋口就喺度啦。咁見到整體上油啲顏色都 OK 嘅，而個貼紙都叫印得 OK 啊。唯一係個膠啤得唔係貼得唔係幾貼，同埋呢個灰色咧就嗰層灰色唔係油得幾好咁樣啦。咁佢盒入邊咧，仲有另外兩隻手俾佢用嘅。好，咁去到隻公仔紙本身啦，我覺得啲上色又 OK 喎，銀色 OK，呢個銀藍色咧都叫上得叫 OK 啊。側邊呢啲手錶都幾似樣，膊頭印刷都 OK。咁唯一係腰帶呢度咧，就入邊冇貼紙或者冇繩啦，或者冇 detail 啦。咁你都純粹黑色得一啲速度嘅，但係佢呢度係真係有啲鬆會甩嘅。咁甩咗佢先啦。咁去到關節方面咧。咁條頸咧就有啲緊嘅，咁呢兩塊咧得個波 join 嘅啫，咁咧變咗咧手臂咧唔可以去太高，如果唔係呢塊嘢咧就會甩噶啦。咁除咗第一次喐之外咧，整體上咧呢啲喐動都 OK 嘅。咁條腰咧都有啲緊嘅，同埋佢呢個位咧係都幾易甩嘅。咁咧最好呢個位咧就係佢冇做到個古靈精怪嘅關節，咁變咗咧佢可以向出，都可以向上向下都叫做 OK。咁呢度咧，呢兩個關節有少少遠啦，腳關節就 OK 嘅，所以整體上咧，呢就係除咗啱啱唔甩嗰幾個位之外咧，呢隻嘢 OK 嘅。咁有一句啦，我相信咧，呢啲全部啲手錶咧都係用 AA 超能膠黐死咗嘅。好，咁呢個 figure 都係俾啲膠袋咁嘅質料包住啦。咁佢入邊咧啲手同埋個刀都齊嘅，咁啲手嘅質素咧又係唔差嘅。如果你 official 嗰個手唔見咗咧，用呢啲我都覺得係 OK 嘅。加望一把劍啦，咁佢個銀色都叫做比較淺色啲啦，同其他啲公仔一樣啦。咁個貼紙都係個顏色有少少錯同埋低像素少少嘅。而黑色嗰度咧有浸污糟嘅銀油咧，又係黐咗上去嘅。咁其他位置咧，大致上其實都唔差，跟住整體一把劍咧都幾軟軟地啦，唔驚斷啦。咁如果咧你唔見咗正版嗰把劍咧，呢把都叫做 OK 可以取代嘅。好，咁同個正版對比咧，見到咧佢油上咁同個正版對比咧，見到佢啲上色其實啲顏色係都幾夾幾似嘅，冇乜大分別嘅。只不過係油得冇咁靚，即係同埋 QC 有少少差。咁你見到咧，佢整體上嗰啲手錶都喺晒度嘅。咁我正版呢個就加咗啲貼紙喺度啦，咁所以唔關正版翻版事嘅。咁你自己加貼紙又可以靚啲咁樣啦。咁最大嘅，咁佢心口咧同埋膊頭嗰啲 barcode 咧都其實印得幾靚嘅，唯一係有啲位花咗少少啫。但係整體上都 OK 嘅。我而家暫時見到最大嘅，即係第一眼最大嘅分別咧，就係佢塊面咧係暗啲啦，同埋佢個腰帶嗰隻色咧係即係透明，比正版透明得多嘅。咁咧呢隻 figure 有一個最大問題咧，就係咧佢嘅腰帶咧佢個時王手錶咧係閂咗個 position 嚟嘅，閂咗位置。咁呢個你冇得扭噶嘛，你冇得扭翻開佢噶嘛。咁其實咧變咗你呢個咧其實佢都用膠水黐死咗嘅，所以你要用啲膠水扭翻正佢個面啦，再黐翻上去嘅。點解要再黐翻上去咧？點解佢哋用膠水黐住咧？因為其實咧呢個 DK 手錶咧而家有少少鬆嘅，原本就用膠水黐住㗎。我好奇想睇下可唔可以換第二隻錶上去啊？咁嗰個坑喺度嘅，只不過你一掹咗出嚟第一次之後咧，個膠水鬆咗之後咧，佢就都幾易甩嘅。咁好啦，而呢個 figure 整體上嘅動作咧，你見到咧佢有少少搖下搖下、揈下揈下嘅感覺啊。當你喐佢某啲關節嘅時候，有少少彈弓嘅感覺啊。都總之全部啲 joint 有少少軟，腍又總之唔係好實正啦。但係佢擺到 pose 嘅，咁呢度翻啦，呢度甩咗。頭先英文版嘅時候都未甩嘅。好啦，咁你話如果純粹擺 pose 佢動喺度咧，應該冇乜問題嘅。整體上啲關節咧都係抄翻正版，唯一係可能有啲鬆啲，有啲實啲。唯一喺呢個位啦，佢隻腳就推唔到出去啦，因為入邊佢呢個關節咧就同正版嗰隻唔同嘅。咁我又唔係好明啦，有啲花斑或者呢條片入邊有幾隻公仔，佢全部關節抄晒，但係呢啲又點解唔抄咧？我真係唔知啦。尤其是咧呢兩個關節咧，零零實實手好似就要斷咁滯。咁係啦，咁如果純粹就咁動喺度企喺度咧，佢 O K 嘅。但係如果你想做多啲
特別啲嘅動作啊，可能佢某啲位會腳軟啊，睇你點樣可以將啲關節整翻實啲咯。咁啊，整體上望到呢啲全部啲 figure 啦，其實主要都係關節嘅，佢哋其實最大問題就係關節上面嘅 QC 啦。咁啊，好多啲關節都會可能太鬆或者太緊啦。咁呢個係最大問題嚟嘅啫。咁啊，另一樣嘢留意到咧，就係如果本身嗰隻 figure 有嘅配件咧，呢度都會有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有隻正版而可能唔見咗一兩件嘢咧，都可能可以買呢個翻版嚟補翻個窿嘅。咁啊，由左至右望啦。咁首先電王呢隻咧，覺得真係雖然佢整得叫 OK 啦，但係真係冇乜需要咯。因為整體上當真骨雕出咗之後咧，原本嗰隻 figure 咧就變咗唔係幾值錢噶啦。咁如果你買得呢個翻版，你不如望下出邊揾翻一隻正版翻嚟，應該唔會太貴。跟住呢隻 Grease Pleasure 咧係上色 OK，個啤個膠咧個樣望上去大致上都 OK 嘅，但啲關節真係差到無論。如果你識得自己去改件換關節，或者你有正版嗰隻唔見咗個件，真係太貴啦，因為呢隻本身正版真係好貴嘅而家。咁可能買個翻版嚟補翻一兩個位咧，或者俾你自己去改件咧、改裝咧，都叫 OK 嘅。但係純粹玩咧，可能要用好個 AA 超能膠去黐死某條位啦。DK 咧就 OK 啊，整體上除咗有一兩個問題之外咧，我覺得係完全呢個價錢接受到嘅。如果你真係買唔起正版咧，呢隻 OK 嘅。Wash 一樣真係冇乜問題，印刷 OK，上色都 OK。你只不過係因住 QC 咯，因為你真係唔知你買嗰隻上網買，你唔知要油咗咩樣噶嘛。但係整體上 OK 嘅。海魔就真係唔清楚啦，因為有時候見到好貴，有時見到正版好平。咁如果你見到正版好平，或者你 Facebook 揾下咧，可能買正版真係好過啲。最尾 drive 咧，太多嘢係set 死咗啦，冇咗嗰啲件咧。咁我知原本嗰隻真係而家叫做升咗價啦，但係如果你揾到原本價值，梗係嗰隻最好啦。整體上 drive 呢隻係麻麻嘅，咁我都唔係太建議買啦。所以咧，整體上咧，所有呢啲翻版咧都好過之前 Fives 嗰幾隻，都好過嗰陣時 Fives 嗰隻嘅。但係當然佢哋個個都有自己嘅問題啦。我亦都如果買得起正版，梗係買正版啦。但係如果你真係買唔起或者揾唔到或者缺件嘅話啦，呢啲都叫做不妨可以試下咁咯。咁我自己本人最憎就係 Grease Pleasure 啦，因為影片嘅時候係咁散，真係好討厭。咁暫時咁多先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